9888嘅大平層啊，而且仲喺東區喎。呢個項目仲係現樓嘅。今日我哋嚟到利和嘅文華里，上去睇一套184方嘅大平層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。夏天就到咗啦，點可以少得一個泳池呢？睇下我身後個泳池，夠晒大，而且好靚仔嘅，係正小區嘅中間。示範單位響10樓嘅。呢個樓層咧唔算太高啊，我睇到184方1979尺嘅。呢一邊咧就係餐廳嚟嘅，咁呢一邊咧就有一個 U 型嘅廚房，廚房夠大㗎，放一個雙開門嘅大雪櫃都冇問題啊！呢個位置，呢一邊就北向嘅，望返金字山公園。對面咧就係市一中同埋朗晴小學啦。呢間屋就南北對流嘅，可以做到一個橫廳嘅設計啊！你睇下個廳其實都幾大嘅。南向嘅話咧就望返五桂山嘅山脈啊，金鐘湖公園就響對面啊，而周邊仲有10個公園環繞，係真正嘅城市綠肺社區。佢係做咗4房3衛呢個設計嘅，咁有2個係套房嚟嘅。北向咧就係我哋中山嘅城市景觀啊，成個戶型咧冇任何建築遮擋嘅，呢個 view 實在好正啊！廁所咧又唔怕對住床頭嘅。再過到嚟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位啦，工位都夠大嘅，乾濕分離。再過到嚟呢一邊咧，有個房咧就稍為細啲，呢個可以做書房，可以做一個兒童房。而呢一個南向嘅客房咧，就響大廳嘅背後嘅，望返小區嘅園林嘅。壓軸嘅肯定就係主人房啦，你睇個主人房視野超過180度，望出去藍天白雲，幾靚。佢個主人房咧可以做好多嘅衣櫃嘅位置嘅，可以做一個衣帽間，隔出嚟都冇問題嘅。套間做咗雙鏡櫃，空間夠晒大。呢一個單位直接望住金鐘水庫、五桂山脈嘅，哇！你睇呢個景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套單位就254方，咁折合落嚟咧就2700尺嘅。佢就做咗5間房、5個衛生間嘅。其中咧有4個咧係套房嚟嘅，一個就公共衛生間。呢度咧就係入門口呢個位置。其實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個入戶嘅花園，或者做個儲物室嘅。呢個就大廳，呢個大廳夠晒闊，日日望住呢一個大景觀，心情肯定好舒暢。呢一伙單位咧，佢就飛機戶型嚟嘅。呢邊就餐廳位置，餐廳位置過到嚟就廚房。佢廚房其實外邊仲有個陽台嘅，都夠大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套房，朝南向嘅。呢一邊亦都係一個套房，呢個咧就唔算十分大，攞嚟做兒童房、客房都冇問題嘅。呢個位置咧就有個衣帽間凹咗入去嘅，都係望返外邊嘅山，同樣都係套間。呢間屋嘅左側咧就有3個套間嘅。呢一邊可以做客廳又得，餐廳又得。而呢個房嘅另一側咧，呢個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嚟嘅。呢個房咧就稍為細少少。呢一個咧就可以做一個主人房啊。呢度咧成個區域咧都係衣帽間。衣帽間過到嚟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衛生間，放一個浴缸係完全冇問題嘅。
嗱，呢邊就可以做一排衣櫃，同樣咧都係南向嘅山景啊。呢個項目而家就現樓噶啦，咁就響中山嘅東區。東區咧就好少有咁大面積嘅單位啊。單位咧我哋就睇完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歡迎響評論區發表下你哋嘅意見。拜拜。